潮人自強串教仔，警兇人有啲嘢濕滯啊！走在潮流尖端，黑超牛仔帽，配上一身黑恤西褲，呢個就係自強叔啦。仲有就係佢嘅一副串嘴毛，尋日出席諮詢會，俾人狂插為錢賣祠堂啊！雖然大家我講嘢好歡迎，希望大家靜一靜啊！希望大家靜一靜，俾我講少少嘢。你哋嘅喝彩，祠堂都出賣可恥啊！呢啲人可恥啊！力撐新界東北發展計劃嘅自強叔，俾人圍住你啦喎，區度火又邊有咁易撳得住啊？係一個自由民主嘅社會，我希望你，我唔知你係咪讀得書少，唔好叉住人講嘢，明白嗎？我今日當你係仔咁樣教訓你。咁鬼冇禮貌嘅你！哇，仲幫人教仔添噃，佢仲話班反對者係阻住地球轉添噃。哇，千嘴得佢呀，幫波叔幫到咁啊！一班議員就極到睇唔過眼，炮轟波叔大反擊啊！你有乜嘢推測理由可以今日聽咗之後、見咗之後，同我哋講你撤回呢個方案？點解你講唔出？係盲嘅，係聾嘅，唔需要撤回。梁振英特首係一次又一次用一啲語言藝術咧，係去誤導香港人。你頭先嘅講法就等同於你早前講劏房就係等於板間房，你唔直接答問題，你否認呢個問題。但係講到火藥味，邊指自強叔嗰邊啊？嗱，我哋轉個鏡頭嚟到另一邊嘅擂台啦。哇，白衫嘅反對者對藍衫嘅支持者，哇，戰況激烈。不過最慘呢係夾喺中間個評判啊，唔係阿 Sir 啊！成個諮詢會警察多過民安隊，不過一樣冇晒苦啊！即係打完人之後先嚟圍人，冇意思啦，即係唔夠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哋又轉向另一邊，波叔啱啱走咗，班反對者係咁追住波叔，警察又節唔節點支持住班記者又開波啦！阿 Sir 兇人喎，好驚驚啊！咪鬼掛住兇人先得噶，你啲手足喺混亂間跌咗裝備啊，老細！揸翻實嘢啲嘢先。係咯，如果唔係，一陣執唔翻噶啦。